呢間兩房排屋啦，我當年大概11萬磅買返嚟。2030年，我由普通嘅 buy to let 轉做 Airbnb， 到依家咧累積營業額已經接近14萬磅。咁最近咧，我又轉咗另外一個模式，租俾council 嘅 homeless。而家每個月咧收入接近2000磅。但如果咧你睇到11萬磅買入，收入已經超過13萬磅，就覺得呢盤一定係好成功嘅生意。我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未必，因為咧 revenue 唔等於 profit， 而最重要嘅就係呢個生意係需要好多嘅支出 overhead 人力物力。咁原本我都以為啦，今次終於可以少啲管理，但最近呢，我哋連一個已經住咗幾個月嘅家庭，究竟仲住唔住緊喺度，都攞唔到一個清晰嘅答案。咁所以今日呢，我決定自己親自過嚟睇下個租戶到底走咗定係未走。咁咧，其實我已經敲咗幾次門啦，朝頭早有嚟，而家晏晝都暫時冇人接，冇人開門啦。聽到入面咧有 BB 嘅聲嘅，我3次門啦，佢哋終於有人開門啦。今次咧就係嗰個好後生嘅媽咪，我諗28歲左右。咁佢就叫我俾我入去啦，就同佢簡單傾一傾啊。我入去問啦，就話首先我哋其實唔淨止我啦，我個 partner 都嚟過幾次，咁你都冇喺度。咁當其時咧，我就以為你哋已經搬走咗。我哋一直嘗試咧聯絡 council 負責嘅部門啊，相關人士咧，唔係就冇接電話，冇覆 email，總之就好似 disappear 咗。咁我哋都問緊，因為咧我哋有嗰個經驗就係話咧，佢會無啦啦揾到間屋俾嗰個租客，第一時間可能第二日 next day 或者 the same day 就送咗佢哋去咗間新嘅長期嘅房屋居住，但係咧就唔會通知我哋呢啲 operator， 咁變相咗我哋就會lost 咗我哋嘅 revenue 啦，同埋中間間屋有咩事有咩損毀完全唔知道啊，因為我哋仲覺得個租戶住緊喺裡面。咁所以咧，起碼我知道佢而家仲喺度嘅。咁但係另外一個隱憂就係話咧，基本上咧有成個月啊，當地政府部門咧冇聯絡過佢哋噶。咁事態個發展就好似變咗佢哋係一個孤兒咁樣，冇人哋去溝通啊，或者冇人管啊。咁當然我知道啦，因為我之前間酒店都做咗呢啲 homeless 做咗一段時間。咁council 嘅資源係確實比較緊絀嘅，尤其是係可能人手啊，或者各方面付唔到越嚟越多嘅無家可歸要安置。咁所以其實佢哋就可能即係我自己經驗啦，就係好多時擺佢喺一間屋入面就冇任何嘅 follow up。咁變相咗咧，我哋作為一個landlord 啦、owner 啦、operator 咧，就主動聯絡呢個住客啦，同埋了解係發生咩事啦，睇下佢哋知唔知道而家個進展係點啦。咁另外就係要不斷打電話、不斷發 email。有一次我直接踩到去 council 個 office 嗰度，咁揾到佢個主管，再了解成件事，即係好匪夷所思啊！呢樣嘢即係我依間屋啦，依間 SA 我哋做咗14萬磅啦，由2023年開始到26年呢一刻。咁我哋一開始做 buy to let 啦，轉咗做 Airbnb 啦，再到而家一種所謂第3種就叫做 emergency accommodation 啦，排呢啲 social housing。但係咧，你知 social housing 係起唔夠嘅喺英國，咁佢哋咧有一個法律上嘅義務，必須去安置佢喺酒店啊，或者係一啲臨時房屋度。咁所以其實我同 council 就係咁樣建立咗一個關係咯。但係咧，我越做得耐就發覺呢樣嘢其實個風險都好大嘅。即係理論上，你覺得 council 咁大嘅機構，佢哋一個細細啲嘅 council 都可能掌管緊100幾個 million 嘅財政嘅 budget， 但係都係好緊絀嘅，不論係資源啊、人手啊，因為實在太多義務。將所去收錢咧，我哋會發張 invoice 俾佢啦，咁仲要記錄低我哋公司喺個 system 嗰度，都可能講緊成3到4個禮拜。And then 有時候我有一次咧，我記得我哋差唔多成個月都未收到當月嘅應收帳款，咁因為某一個人就放咗假，咁就變咗佢哋成個 department 咧冇人 handle 呢件事，冇人去 follow up 嘅。咁就係嗰一次咧，我自己親自咧排住去，即係扮我係 homeless， 話你有冇個主管，臨尾就好似安排我去翻另外一個入口度見到佢個主管啦。咁
咁所以一定要好主動咯。呢個就唔係所謂咁即係坊間講嘅所謂嘅 passive income 咁籠統，就係話哇租咗俾 council 啊，或者俾一啲 third party 啊，唔使理啊嗰樣嘢。當然有一啲 social housing 嘅 provider 係盡責嘅，但係每一樣嘢都有一啲叫做漏網之魚啦。好多時都係即係俾一個好好聽嘅回報啊，或者你係完全唔使理嘅情況下，有一個好高嘅回報，咁你就要諗下成件事有冇 logic 啊。咁同埋要揀啱一個 provider， 同埋再要重申多次啦，做 property 其實我哋係做緊一個 people 嘅 business。我哋每日即係不管我同啲政府內部嘅高層、中層、低層打交道又好，又或者呢啲比較基層或者係外來移民無家可歸比較低收入嘅人士都好啦，你都識得點樣同佢相處、同佢溝通咯。咁某程度上講，我而家即係接觸呢個咁樣嘅 business 咧，我覺得係類似一個social worker，因為有時候佢哋家庭嘅狀況啊，或者有咩不幸啊，佢都冇人訴諸咧，咁佢就好容易會就係產生即係想揾人傾訴咁樣嘢。中我都遇到有啲人咧係放大自己所謂嘅不幸咧，得到佢哋想要嘅嘢。咁呢方面咧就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即係其實點解一直都話英國咁多人濫用嗰個福利系統啊呢樣嘢。咁我就唔喺呢個片度講啦。呢間屋由當年買入到依家咧，做咗3個 strategies。咁3個咧，到底邊一個我覺得係回報最高，同時間咧係operation 啊、時間啊都係值得花嘅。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做英國物業投資，由我自己呢短短6年做過咁多唔同嘅生意 strategies， 我自己認為邊一樣嘢係值得做嘅咧？咁留言想睇下一段片咧，就詳細拆解呢間屋由第一個 buy to let 到第二 Airbnb 同埋而家呢個 emergency housing 分別有咩好處同壞處，同埋最大嘅風險喺邊度。